節目時間，股神巴菲特嘅投資旗艦巴郡啱啱公布咗截至到3月底嘅第一季投資組合變化。咁啊，今次嗰個投資組合變化，其中最惹人注目嘅地方咧，就係巴郡無端端咧就買入咗20幾萬股嘅萬事達卡股份嘅。咁我哋詳細睇睇巴郡咧第一季嗰個投資組合變化。咁嗱，佢將萬事達卡咧建一個新倉咁啊，買咗21.6萬股嘅萬事達卡股份嘅。另外減持咧就係康菲石喎，咁啊淨係賣出咗8000股嘅啫，咁其他咧就係維持不變嘅。網上究竟你估咧係佢邊一位投資經理咧落嘅決定呢？嗱，有分析就認為咧就係啱啱加入巴郡嘅呢個manager 啊，即係佢哋嘅投資 investment manager， 即係投資經理團隊裏邊其中一個叫做 Todd Combs， 即係我哋做康布斯咧，佢之前咧就係做嗰個對沖基金嘅，咁佢嘅愛股咧其中一個咧就係萬事達卡。咁啊，萬事達卡其實咧今年即係個 year to date 至到而家為止咧，嗰個股價累積升咗 10% 嘅，即係都唔錯喎嚇。咁咧就算咧以季內最高價入咧，成本咧都係唔使6000萬美金。以入股規模嚟估計咧，入股萬事達卡應該係康布斯嘅手筆嚟嘅，知唔知啊？如果巴菲特出手咧，點會幾千萬呢？講親都億聲㗎啦，係咪先嚇？但係值得留意嘅咧就係巴郡咧，佢就俾證交會呢一個豁免佢嘅，咁啊就唔使佢咧完全披露佢投資組合嘅內容。咁理由咧就係擔心有投資者咧就照抄巴郡嗰個投資策略。嗱，巴菲特自己亦都係承認咧，佢披露嘅文件就唔係事實嘅全部嚟嘅。咁我哋可以睇睇巴郡咧，佢真係揀嚟披露嘅資料有啲咩咧？咁佢第一季咧個股票投資咧就買入咗股票8億3400萬美元嘅。沽嘅股票咧有900萬美元。啱啱我哋就講過咧，佢買萬事達卡咧就買咗6000萬到啦。咁究竟咧佢剩低嘅7億幾咧係買咩咧？咁啊真係唔知喎，佢都冇披露。咁如果佢披露都可能好多人跟風都未定，係咪？因為佢係股神嚟㗎嘛，係咪先？會唔會都係同萬事達卡有關咧？同萬事達卡有關啊，咁啊真係好啦。咁啊不過咁樣咧就。但係巴菲特咧就佢向來對嗰啲手執市場牛耳嘅公司或者企業咧相當之感興趣嘅嚇，即係你一定係 market leader， 咁我先有興趣。咁好似佢買嗰條鐵路運輸咁樣嚇，咁啊成條買晒260億，咁有好多佢之前佢就算買 AE 啊、買可樂啊呢啲咧，全部都係市場嘅即係數一數二嘅翹楚嚟㗎啦，係咪先嚇？咁啊就美國國會而家咧就醖釀緊立法，咁咧就限制咧記帳卡所謂嘅 debit card 記帳卡就嘅收費嘅上限，呢啲對呢個 Visa 咧就即係好不利嘅嚇。咁啊萬事達卡其實佢作為全球嘅第二大嘅網絡支付系統咧，佢而家佢俾人哋買咧，就佢哋覺得係一個千載難逢嘅機會，因為點解咧？佢對搶奪呢個 Visa 嗰個佔有率咧，佢係即係有絕對嘅條件嘅，所以咧，巴菲特係對佢有興趣。咁啊，萬事達卡嘅 CEO 咧，佢自己都話呢個係一個好嘅擴張嘅機會。咁嗱，我哋睇睇啦 ，debit card 如果以 Visa 嚟計咧，即係記帳卡啦，Visa 咧就大概係1億0500萬嘅交易額。咁呢個萬事達卡幾多咧？萬事達卡得3330萬交易額，咁 Visa 係1.05萬億。1.0 亂噏1.05萬億，太大嘅數，其實咁咪好大嘅啫1.05萬億嘅美元交易額，即係1萬億啦，當佢嚇。萬事達卡得3300億，咁你如果係要追上去嘅話，你仲有大把空間追嘅嚇。不如我哋即係大家又估下，究竟巴郡今次買呢個萬事達卡，究竟佢有啲咩動機啊？我哋估咧，其實揣測下咧，會唔會有3個咧？就係佢就真係好似你啱啱即係萬事達卡個 CEO 咁講啦，佢即係嚟緊有即係好大嘅發展契機啦。另外咧就係康布斯啱啱講過投資經理咧，佢係即係加入巴郡，今次就初次提升啦。或者即係巴菲特佢係預測美國個消費開始復甦咧，係邊樣先即係啱嘅？其實咧就3樣都有機會，因為大家都知道喺個投資市場裏邊咧就寧買當頭起係嘛。咁最近有數據出嚟咧，就嗰啲所謂嘅 credit card 嗰啲嘅壞帳率啊，同埋拖欠率咧有下降嘅跡象嘅。咁即係意思就係話咧個市場係好翻啲。咁美國個通縮係點樣嚟嘅咧？其實咧就係因為 credit 嘅下降你問你 supply 下降之後，你 credit 下降，即係以前
個金融海嘯一嚟嘅時候，嗰啲銀行唔敢借錢，即係冇信貸俾你，冇信貸俾你，你扭去攞 credit card，人哋又唔俾你，扭去攞多啲錢又唔俾你，credit card 俾人剪埋，咁所以咧就變咗成個市場咧就萎縮。咁但係而家個市場似乎好翻啲，起碼連續幾季個 GDP 都有正增長。咁啲銀行又開始翻出嚟咧，又大把錢，咁啊想去借翻錢出嚟。咁呢個巴菲特喺呢個時候入去咧，覺得係消費開始有機會復甦，起碼唔復甦都好啦，拖欠率下降咧，都唔會出事先，係嘛？第二嗰個康布斯亦都係初次提升，你講得啱啦，係嘛？第三亦都係即係睇到萬事達卡，你大家知道頭先個 Visa 係1萬億噶嘛，佢得3000幾億，咁其實佢係有搶人市場嗰個空間，咁啊加埋巴菲特入埋股添，佢亦都有機會係搶人市場嘅條件。咁我覺得咧就係話，你知道巴菲特好多時做嘅嘢都係動足先機㗎啦，咁解釋翻呢啲而家咁樣嘅，即係嗰個數據又好，個市場個狀況又好，我覺得佢入呢個萬事達卡咧。都係即係一個雖然錢唔係多，但係都係一個比較就係樂觀嘅投資嘅。OK， 咁都唔排除好似你咁講啦，即係巴菲特咧，佢即係早著先機，咁亦都唔排除咧市場咧都仲有春江鴨嘅現象啊！事關萬事達卡個股價咧，啱啱你講咧第一季咧升咗超過1成，其實第二季開始到而家咧，其實咧就再升近1成嘅。咁大家可以繼續密切留意住你萬事達卡咧往後股價走勢係點樣啦。喺節目完結之前不如再睇睇美股最新市況啊！嗱，而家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咧跌多少少嚇，跌68點；至於標普500指數咧跌近3點嘅。節目時間夠啦，聽晚再見，拜拜。